歡迎大家參觀收聽我哋嘅舞台之外的領袖 Leaders Beyond the Stage。今日我哋講係音樂創造夢想，我係 Robin Wong 黃文浩，係今日嘅主持。咁我今日好高興咧，就邀請到一位嘅嘉賓係李哲先生 Eric。Am I right? Hi. Eric 係一個好出名嘅著名嘅音樂家，經常咧喺香港啊同埋各地方有表演嘅。除咗佢係一個好頂尖嘅音樂家之外咧，佢仲係同好多好高水平嘅教人唱歌嘅，咁同好多香港好多出名成功人士係教佢哋唱歌嘅。除咗佢喺音樂嗰方面嘅有好嘅成績啦，咁佢亦都係好積極咧參與喺啲慈善項目。咁我亦都今日想同 Eric 探討下咧，佢喺做慈善嗰方面咧做嘅工作嘅。我想係都今日講下就係點樣探討同阿 Eric 喺做音樂才能點樣係可以轉化咧成為對香港或者社會咧有一個影響嘅力嘅領袖嘅。咁首先咧就歡迎 Eric 啦，多謝。係。咁啊 Eric 或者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你自己啊？好啊，介紹之前咧，我首先要多謝 Robin 先啦。其實咧，我第一次做 podcast，第一次我好中意睇人哋做 podcast，我覺得好有趣啊，同埋同平時我做嗰啲 interview 好唔同啦。咁我諗緊點解咁耐都仲未有人揾我嘅咧？我終於都有機會，所以好多謝你先啦。咁嗱，我如果你講要介紹咧，我想認真啲介紹下自己，因為咧根據我個 Instagram 咧，我就咁樣自介嘅。咁我係一個 INTJ， 咁然後咧我係一個旅居者，因為我會喺清邁居住啦。咁香港係我個 base 啦。咁我又會去亞洲嘅有啲地方去呢度住下，嗰度住下咁樣跟住我係一個人啦，所以頭先講我係咪知名咧？呢一 part 我一路好想話，哎呀，我唔敢當，真係唔係咁，因為呢個唔可以係我自己講噶嘛。咁我可以介紹我自己咧，就係我係一個 pianist 啦。咁我係好細個就學音樂啦。And then 近10年嘅工作主要係一個art 嘅 curator。And then 我又係一個喺泰北會有一個孤兒院嘅項目，我哋會有一個好似個 supporter 咁樣嘅角色啦。And then 就亦都有個少少嘅resort 仔喺清邁咧，就係我嘅一個 project 嚟嘅。OK。好多係嘛？好多係，咁我都好幸運啦，認識阿 Eric 啦，咁最初就係朋友介紹嘅，咁就然後因為我知阿 Eric 咧就教人唱歌，亦都有啦，除咗自己做演奏啦，咁但係就好難請到 Eric。千祈唔好講，唔係咁話你要好早啊，你要想學，你想參加呢個位，你要預早話俾我聽，哇！我係唔係啊？咁 anyway 咧，咁我亦都好去到嗰個試過嗰個經驗之後咧，我都係好欣賞咧 Eric 嗰個即係訓練方法嘅。唔係我好欣賞你多啲喎，我覺得每次你上課啊都係準備充足，同埋係好即係好吸收得到嘅，所以我好 enjoy 同你嘅 music lesson 嘅分享。好多嘢，因為 Eric 嘅要求都好高嘅，咁咧我又唔敢話，即係咧去到咧就失禮啦，咁啊所以就去到你每一次咧我話今日唔好啦，我一定要做足功課啦咁樣咁。多謝你先，好啊，咁或者 Eric 講下你點樣喺個音樂嗰個過程係點樣開始，或者點樣嗰個成長係點嘅？嗱，我唔係嘗試去講啲好 spiritual 嘅嘢，但係我成日都覺得咧，好多時我哋覺得係我哋去揀一樣嘢，我去選擇做啲咩，其實但係我嘅經驗，我感覺上係根本就係好自然地，音樂就係喺我未出世嘅時候揀咗我，佢亦都係我唯一覺得做落去係好順手啊，同埋係好舒服嘅一樣嘢咯。呢個有個小故事嘅就係我係未返學咧就已經開始學琴嘅。呢個又係好搞笑嘅，因為咧我媽咧就咁嗰陣時以前要報幼稚園啦，咁我唔記得咗佢係遲咗幾日咁樣去報名啦，跟住好似要交1蚊罰款咁樣，跟住佢係唔肯俾咯，佢話唔使啦，咁喺屋企教得啦，咁跟住我就咁3歲幾咧就先係學琴先嘅，先揾到個老師俾我，係啊，哇，咁佢哋發現我嘅話要學琴嘅過程亦都好搞笑。就話我每日咧
即係喺屋企咧就會開張嗰啲，我細個有張寫字台啦，咁跟住我就會自己動本書喺度咧，咁樣撳，咁佢哋咧就好彩佢係覺得我係似彈琴啫，即係唔係似打字啊 Right. 打機。如果唔係，我諗我就成個 story 就唔同晒嘅。咁佢哋幫我揾老師啊，咁但係我都唔係好富有嘅，所以咧就即係佢話啊，我爸仲講嘅話我最多應該可以即係節衣縮食咧，就俾你學幾年嘅啫。咁佢冇概念過對於嗰啲考級嗰啲嘢，佢就話咁學完幾年你考到8級就考啦，考唔到就拜拜㗎啦咁樣。咁我又好順利咁樣，之後我讀書嘅階段咁就完成咗一個8級嘅，跟住後嚟就再進修啦咁樣。咁所以我自己嘅感覺係好自然地個天揀咗我要去做呢樣嘢咁咯。哇！咁你好幸運，即係好多我發覺咧，好似我女咁又係都學8級好多個，佢哋覺得學咧唔係真係自己一個 passion 嘅，即係佢老豆老母就話喂，你要攞個8級喎，咁佢就話個個都要我攞8級，我攞8級，攞咗佢就掂都唔掂個琴。咁我諗其實都係嘅，我真係好多時喺我嚟講，我自己到好年紀好大都唔知自己真正個 passion 喺邊度。你真係你咁早有係好好。咁你由一個最初玩嗰陣時，咁你點樣可以成為一個即係出名或者係知名度高嘅音樂家咧？嗱，首先咧我就懵下嘅，我係覺得我係從來冇諗過知唔知名呢件事嘅，係啊，同埋到而家嚟講，我都覺得呢件事係一啲都唔重要嘅。係除咗當我要去做我哋 NGO 工作時候要攞分定嘅時候，我就覺得知名度係好緊要啦。但係 apart from that 咧，我係覺得一啲都唔重要嘅。我只係一路即係咪好 enjoy 個 music 啦。咁人哋你就如果我係彈琴嘅時候，咪要練習啦。咁呢 part 其實 actually 我做得唔係幾好，所以我唔係一個好榜樣嚟嘅。即係教過我個老師就知道㗎啦。即係我係嗰啲天才波嗰啲。咁但係到我去教學生嘅時候，我梗係唔俾啦。個個都要練習啦。咁樣係啊。咁所以你話成個過程就係好自然地，即係你好中意嗰件事，你就會去做。咁 and then 你會慢慢會發覺，其實你嘅能力同你嘅興趣咧，你會顯示到出嚟嘅。咁有啲人係你好有興趣去做某啲嘢，但係其實可能你未必即係好有能力去做嗰樣嘢。咁我覺得 as 一個 career 咧，呢一 part 都好重要咯。就究竟能力同興趣嗰個 balance 咯。係啊。咁我其實都幾有趣嘅，一陣間可以同你分享下點解我最後尾會即係反而係 focus 咗去做一啲charity 有關嘅工作。係啦。咁因為香港好得意嘅，你學音樂你就好即係差唔多好似講一條路咁，你就狂練琴啦。咁跟住你係讀音樂考試啦，咁啊入學院啦，最好係咁樣。咁然後畢咗業做咩咧？其實唔係話真係好明確地有人去 guide 嘅喎。咁而大部分嘅主流即係你演奏成功咁嘅演奏啦。咁但係好多都係會係教學啦。咁所以其實你問我喺好細個嘅時候，我真係冇諗咁多咯。係啊，最緊要有一樣嘢咧，我可以坐定定喺嗰度彈琴，咁好開心啦！就終於就唔使聽阿媽阿爸喺度餓啦。咁你就喺度係啦。其實我有少少係逃避現實。OK， 哇！即係最近部 podcast 都好多，即係訪問過好多quote unquote 所謂成功啦人士啦。咁因為佢好多有一個 common 嘅嘢咧，就係話佢哋唔係話點解你咁成功咧？佢話我唔係一早就諗住要點樣達到咩目標，或者係嗰樣嘢就係要達到咁就成功，而係我因為我好熱心、好 passionate 做嗰樣嘢，咁我全心投入咧係做嗰樣嘢，希望做到最好咧。咁其實個結果咧就可能有啲想不到結果就出咗嚟。呢個好同意，係咪？係。咁我覺得其實我有喺呢方面我自己學到都係話即係唔好話真係成日我要點我揾幾多錢咁，好多人想話揾幾多錢哇。其實你話你唔需要嘅，你如果你係真係對嗰個產品或者個服務好有興趣，做到最好嘅，真係冇人可以 copy 到你嘅咧。哇！嗰啲錢就自然嚟㗎啦咁樣。我同意，係咪？即係我諗唔可以本末倒置咯。即係如果你純粹係一開始就諗住你要透過呢樣嘢要去獲取另一樣嘢咧，我覺得有啲人會咁樣成功嘅，但係 that's not me。即係我亦都唔會覺得好舒服咯。我就反而會好順心咁樣去，即係順其自然地去做一啲，當然係我要即係道德上要即係合情合理啦，同埋都要係自己 handle 得到嘅範圍咯。係。
頭先 Eric 講一樣嘢幾得意，佢話即係嗱，譬如一樣嘢，你要好勤力啦，每個人想成功嘅勤力啦。或者你講年青人你嗰個為咗呢個 career，你除咗你好中意做嗰樣嘢，都要問下自己話你有冇咁嘅真係能力，係咪？你頭先有講，你有冇嗰樣嘅能力可以做？可唔可以分享下你點個睇法係點咧？OK，呢 part 都有啲好技術上嘅層面可以分享。係。咁我自己過來人嚟啊，我覺得我係有啲好有個點講啊？好中意 repeat 一啲嘢嘅。係。譬如我好中意 perfect 一啲嘢嘅。咁我覺得呢個其實已經係本身你嘅一個能力嚟嘅。咁但係喺某啲生活上面嘅情景，其實佢可能係一個 defect 嚟嘅，佢可能係一個curse 嚟嘅，即係你好似我見到啲嘢我係會擺正佢啊。咁其實喺音樂嘅世界咧，如果你做一個 performer， 其實你本身如果唔係一個好熱愛將啲嘢去 fix 好佢咧，我自己覺得咧呢個係你行唔到好遠嘅。咁所以好多人其實好中意音樂嘅，但係佢唔中意練習。其實有邊個中意練習？老老實實係。咁所以我喺呢一 part 分享就係我覺得你點樣可以去即係其實可能呢一部分嘅工作要由父母，即係喺你喺好細個嘅時候，佢有咁嘅洞察能力啦。咁我自己亦都有好多好老師好多 mentor， 其實佢哋喺好細個嘅時候當你發現咗呢個咁嘅學生或者呢個小朋友啦，係有啲唔同嘅，佢哋冇去想去 correct 你，即係淨係話你唔好咁樣啦。反而佢好俾一個空間你去鼓勵你去 pursue 你其實你本身嘅 career 可能呢個係你成功嘅一個因素咯。咁所以練琴嗰 part 我自己嘅感覺，尤其是我教學都係嘅。我見到我好多啲以前教好多細個 talented 嗰啲學鋼琴嗰啲小朋友啦，咁好多已經成為咗即係musician 啦，佢哋佢哋細個都係佢唔使你叫佢去練琴。係因為佢本身自己都好中意去將一件事重複100次，咁整好佢，咁即係與生俱來。我覺得呢個係可能係 talent 嘅一部分啦。咁呢個好好啊！我覺得有時嗰啲事話嘅嘢就話個 build up repetition 啊，即係你學嗰樣嘢，你要即係我好中意，譬如武術咁樣，我知啊，係啊，我知道你仲有打拳嘅。係咁我有時你話要做好一樣嘢咧，你唔需要話練好多樣，你要一日係唔肯喺自己訓練咧，係個 repeat 到做到嗰個樣嘢咧，係真係做到用到咧，係完美嘅。咁我覺得呢個樣嘢其實係我自己都感受到嘅。咁你頭先講有導師咧，有冇咩導師係真係影響到你啊？好多，我好幸運嘅。其實我而家教學咁多年啦，成日聽好多學生啦。或者朋友分享又點樣學得唔好啊？跟住終於先揾到好老師。我自己咧超級幸運，真係。我記得由我第一個啟蒙嘅鋼琴老師啦，跟住到我中學嘅音樂老師啦，跟住大學嘅幾位嘅 professor， 我諗佢哋全部都係唔單止佢技術好好，而佢哋嗰個作為一個人品啊，各樣嘢都係我嘅即係學習對象咯，咁而佢哋都對學生係好無私嘅，即係我係好幸運嘅，我知道。咁有啲人係個人好好，但教得唔好噶嘛。咁有啲人係調轉仲弊，我覺得，即係佢教得好好，但係佢個人唔好。即係譬如佢細個，如果佢教你比賽嘅時候要點樣做低其他對手，咁就好大件事咯。即係呢個我覺得我好幸運嘅。係啊，我覺得我哋都即係訪問過好多好成功嘅人咧，佢話佢點樣喺個成功過程咧，好多時都會有一個啟蒙老師，或者唔止一個添，好似你所講好多個。咁我自己都幸運嘅，我自己以前都有一個啟蒙老師係即係幫我喺嗰個事業上係得益好大嘅。咁你做一個好嘅啟蒙老師，你覺得有咩條件啊？最緊要 OK， 好嘅啟蒙老師呢個係好嘅題目啊，好問題。我覺得我其實前半部嘅教學咧，唔係真係特別成功嘅，因為我覺得我當時都係好單向咁輸出，我就淨係教我識教嘅嘢，咁但係當然可能已經好夠用啦。但係當我近10年同一啲大人
同埋係可能喺退休嘅社會人士去教佢哋音樂，分享我嘅音樂嘅時候，就發現其實係每個人都好唔同。你同一個 let's say 一個 chord 咁樣，我要教個 chord， 醫生有醫生嘅理解方法，律師有律師嘅理解方法，businessman 有 businessman 嘅理解方法，男同女又有唔同。如果你係冇辦法去即係洞察到呢個嘅每個人咁唔同嘅呢件事，用唔同嘅方法咧，咁其實你係唔係好成功嘅。所以我呢10年裏邊，我自己更加覺得就係其實咧，因材施教呢一個係啱嘅，真係。係。咁我覺得即係你講好有道理咯，因為一個好嘅導師，據我了解就係你要好明白嗰個學生佢個 strength 喺邊度，或者佢嗰個 area 係個 weakness 喺邊度，咁同埋佢個 motivation 喺邊度，咁你可以 based on 佢因材施教咧，咁你然就只可以令到佢真係即係 develop 佢嗰個潛質啊。冇錯，譬如我有一個學生，佢唔中意 repeat 啲歌嘅，咁但係唔得噶嘛。我哋練唱歌又好，練彈琴又好，其實重複即係你明咗一樣嘢，你都係要重複啦。咁我就當時就諗OK， 咁我咪俾10首唔同嘅作品你，但係其實都係練同樣嘅嘢。咁你咪每樣練一次，其實你練咗10次咯。咁但係以前可能我就會淨係會覺得唔得㗎，你一定要練嘅。咁你就練呢個啦，你練唔好，我唔會俾第2首你嘅。咁呢個抗衡係最後你得唔到個即係你想要嘅結果咯。即係學乜嘢你想好，除咗你要好有努力，都要你要翻分噶嘛，即係要 enjoy 噶嘛。即係我呢個我記得你成日講嘅喺個課堂。係啊，我話即係你做乜嘢都好，at the end of the day，你如果發覺你都唔開心做嗰樣嘢嘅，你好難會真係做最好啊！我都成日話你做乜嘢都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 唔好咁緊張嘅，just have fun，you know，like today I'm having fun with you。OK，因為我哋講咗一啲關於係教學啦、音樂啦，我係想講下你而家傾下你嗰啲慈善嘅effort，即係除咗你音樂係個貢獻好大啦，我原來今日至知道咧，你其實你真係而家都係擺好多時間喺慈善方面嗰度做嘅喎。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有啲 projects 俾我哋聽？好啊，咁呢個起源就其實又係同一個人嘅尋找有關嘅。咁我學咗音樂，即係好順理成章就做一個音樂人啦。但係後嚟我先發覺，其實我根本唔係好中意表演。咁但係你作為一個 performer，你就係要表演啦。咁我成日發現點解我啲同學啊或者啲朋友佢哋咁 eager 去表演啊，佢哋然後又會話我要今次要着咩衫啊，跟住我要彈啲咩作品，我就成日都好似是但啦咁樣。每次一嚟到就咁，然後老師做完一個音樂會啊，或者啲朋友或者老師亦都會 feedback 好好啊咁樣。咁我又唔係特別興奮，我淨係好似完咗一個 task。但係我唔係唔中意音樂啊。咁我話發覺，咁點搞咧？點解會咁樣嘅咧？咁個轉捩點就係我父母就10年前相繼咁樣佢哋過身啦，跟住我就作反啦。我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基本上好明確地嘅一個 career， 就即係走咗出嚟就係 music 啦。我就停止做 music 嘅工作，咁我就去咗泰國啦。咁泰北嗰度有一個嗰啲，其實泰國好多呢啲民間組織嗰啲孤兒院咁我又有幸喺嗰度就同佢哋相處啦。跟住我就覺得不如 stay 多啲時間喺嗰度睇下同佢哋啲小朋友去有啲音樂嘅交流啊，就唔係再係好似香港嗰種表演啦、教學啦咁。因緣際會咧，咁就有一啲關於學習嘅 project 啦，同埋一啲慈善嘅工作咧，就咁樣開始咗咯。咁所以就開始咗我過去嗰10年咧，就香港泰國咁樣兩邊飛嘅。咁其實可以再講係你 actually 嗰個 project 係即係孤兒嗰度咧，你係點樣幫佢哋嘅咧？咁其實孤兒院嗰度好 organic 嘅啫。咁我哋都係。開頭係物資啦，可能金錢上面資助啦，教學啦，即係同我哋分享音樂啊，或者任何我哋識嘅嘢啦。咁其實而佢哋都俾咗好多即係 inspiration 我哋嘅，即係例如佢哋點樣去就地取材，去將佢哋一啲冇諗過平時我哋起嘢要用一啲即係好既定嘅物料噶嘛。咁佢哋話咁佢哋又可以搭咗啲嘢出嚟咁因為用好有限嘅資源啦。
咁所以當時就咁樣發起先啦。咁後嚟呢，幾年前有 Covid 啦，咁我就翻咗香港嘅。認識咗好多有心嘅香港嘅朋友啦，有啲企業家啊，有啲退休嘅醫生，咁佢哋都好支持，即係聽到話即係遠在泰國有呢一啲咁有需要嘅朋友啦，咁佢哋都係會喺金錢上啦，同埋可能喺佢哋本身相關嘅產品度有一啲好大嘅支持啦。咁當時可能需要口罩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好好嘅老闆就捐咗好多口罩啊。或者係啲物資啊咁樣啦，佢哋亦都鼓勵我就話其實喺咁民間嘅即係咁 organic 咁嘅做法之餘，會唔會仲有一個另外一啲可能再 proper 啲嘅方法？例如有一啲成立一個 NGO，咁就係去負責做一啲同你我本身同藝術有關嘅一啲範疇嘅嘢，去串聯喺成件事咧。咁所以咧就喺幾年前就喺香港就成立咗一個叫做 White Ink Box 白墨盒嘅一個藝術團體啦，我哋叫做，我哋主要都係會做同慈善有關嘅一啲 collaboration 嘅，係咁樣開始。好 interesting。頭先你都講係而家有好多企業啊，或者好多 NGO 或者唔同嘅機構咧，都會 integrate 咧 music 咧，就喺佢哋嗰個corporate 嘅冇錯嘅藝術啊，唔止音樂，音樂就咁你講下你而家呢個最近嘅 trend 係點樣？因為我都未聽過啊，我好有興趣。嗱，例如而家你成日會見到以前可能古典音樂嘅一個鋼琴家、小提琴家，佢咪係一個好傳統嘅舞台度表演啦。但係你而家可能會成日見到佢哋喺啲 fashion show，可能會喺一啲 brand 嗰度出現。咁其實我相信唔係淨係因為互相要用佢哋知名度咁簡單咯。其實係因為藝術本身，我覺得佢哋係唔係一定，即係佢係跨媒體嘅。我覺得咁所以近年我諗有賴於 social media 啦，同埋成個社會個發展係令到呢件事咧，我覺得個邊界咧模糊咗。咁所以亦都令到唔同嘅媒介可以去 cross over 咯。包括我哋自己，我即係古典音樂出身嘅，但係我做嘅好多嘅 show 咧，都係會有好多 pop music 啊、drama 啊，甚至乎有舞蹈喺裏邊。係啊，咁樣。好 interesting。我遲啲要再向你訪問下，睇下關於嗰方面。咁其實遲啲要你參與嘅我希望你有機會啦。咁就其實嗱，你做咁多慈善工作咧，我係想同你傾下，你分享你嘅心得啦。咁因為你都擺咁多時間啊、人力啊、物力啊，咁你本來咁忙，你做呢樣嘢，你覺得做慈善咧嗰方面係除咗你幫人哋、幫個社會、幫啲弱勢社群，其實你自己有冇一啲得益嘅？我必須要講咧，其實我諗係佢哋幫到我多過我幫佢哋，呢個唔係客氣説話咯。例如，淨係分享一下最近我哋會同一啲有視障嘅朋友去做音樂會啦，都有個好好嘅朋友，佢係有視力問題啦。表面上你好似係幫緊佢哋去做一啲籌款啊，或者關懷啊，但其實淨係講舞台恐懼 stage fright 呢樣嘢。我喺同佢哋做音樂會，因為我哋個系列裏邊有一個叫做Invisible Music Lab 嘅，咁就係睇唔到嘅音樂會嚟嘅，即係觀眾都係佢哋係呢個唔應該透露咁多，因為咁我哋就冇神秘感。Anyway 啦，我哋 musician 喺表演嘅過程裏邊咧，都發現其實睇唔到咧係冇咁驚嘅喎。呢一句係因為呢個朋友佢有曾經講過俾佢聽，佢話唔緊張，我都睇唔到。其實輕描淡寫呢句説話呢，我哋就已經學咗好多，係因為好多時係我哋好介意人哋點睇，所以我哋緊張啊嘛。或者我哋都好介意自己點睇，咁但係實際上當 literally 你乜都睇唔到，你咪其實冇嘢好緊張咯。咁我就 inspired by 呢一樣嘢好大嘅，就係覺得係其實呢個世界有陣時係你睇到你好大嘅啫，其實有啲嘢真係唔係你諗到咁大嘅。係啊，係啦，咁樣咯。係，即係有時我都感覺上係
好簡單啦，今日我做個 podcast 咁，我都好多壓力，好似表現上咁人哋點睇你咧？如果你做得唔好，咁人哋就話喂 Robin 你第一次搞啊，又搞啲咁嘅新嘢咁，其實即係我覺得即係做人咧應該唔好咁諗啦，即係你自己中意做咪做咯，係咪？你個人生咁短嘅，你有興趣你想做，你追求咪追求咯，唔好成日話故意人哋點樣睇你係咪？你成唔成功？呢個成功我覺得亦都唔係咁緊要咯。咁我好多謝你。即係我都有一次，我其實參加啲慈善工作都有啲分享嘅。好似有一次我講啊，Eric 你好似話喺飛機嗰上睇到一啲唔開心嘅嘢，其實你喺因為你做咁多慈善工作咧，你覺得有啲靈感翻出俾你啊？哦，你仲記得我講嘢？可能我係嬲得滯係咪？你先嗰次係就係啱啱去完即係例行嘅即係孤兒院嘅探訪啦。咁我哋到咗機場要揸3個幾鐘頭車啦，咁我嗰次有啲挑戰嘅，我載住另一個 musician 好朋友咧去即日來回嘅，咁所以我探完1個鐘，來回車咧就7個鐘，加埋8個鐘嘅，嗰一日裏邊係 non-stop 嘅，咁跟住就第2日咧就翻香港啦，咁我話好開心啦，係咪？咁喺飛機上面就遇到啲人喺度為咗嗰個椅背，咁呢個成日都見㗎啦，係咪？就嘈交，跟住就差唔多要動武啦。咁我係真係好嬲嘅嗰陣時，覺得其實有好多人，即係譬如我哋嗰個 support 嘅孤兒院，佢哋係而家支持緊甚至乎係一啲緬甸嘅難民啦。人哋可能係聽日都唔知有冇嘢食啦，唔知有冇命啦。咁原來我哋已經有得坐飛機啦。And then 仲有個凳俾你坐啦，咁你仲喺度爭論呢啲咁嘅嘢咯，所以點解話做慈善工作好多時係令到我哋去明白我哋有幾幸運，係我哋得益多過去 benefit 其他人咯。係啊，咁呢個我都真有感受嘅。好多時我自己有時都做好多 mentoring 嘅工作啦，即係導師啊咁樣教好多全世界好多唔同嘅國家嘅學生嚟做咁。咁有啲好似最近好似喺個非洲嗰個嘅學生，咁要同我做個即係嗰個 session 咁樣。咁佢連 internet 又冇，又聽唔到，好難攞個 reception 咁樣。但係佢不斷都堅持咧，同我做咗成2年咧嘅 process， 咁我都唔介意佢，就算有時啲 reception 唔好樣嘅嘢，我都覺得佢有咁嘅堅持肯嚟做咧，係其實我自己得益嘅，因為話哇原來啲人咁艱苦咧，你要做嗰樣嘢啊，你好難做，咁我覺得呢個感受我都好覺得係，其實即係我都喺呢度希望呼籲下咧，即係大家如果你係年紀大啲嗰啲或者係退休人士，擺多啲時間咧去試下諗下幫下人哋，其實咧你所有得益咧，仲多過你覺得你俾人哋嘅。冇錯冇錯。係啊，咁OK，今日都講咗好多嘅唔同方面嘅嘢，或者係講下一個領導咧。我個叫 process 係講一個 leadership 啦。咁好多時好多人諗嘅 leader 係一個定義啊，佢點就為一個 leader，或者係 Eric 你又點樣睇咩為一個好嘅 leader？嗱，首先我都係覺得我都唔係一個即係所謂領導啦。我首先我覺得啦，我係領導緊我自己先啫。即係你先要知自己做乜先，所以呢個可能我同有好多人講一個領導有咩特質啊？咁其實大家都應該好多都聽過㗎啦，誠信啊、行動力啊、咩勇氣、判斷力嗰啲，我唔特別講啦。但我覺得其實自己首先要係自己一個好好嘅領袖先，即係你知道自己做緊乜啦。咁你係唔係一個有使命感嘅人啦？咁有啲人唔係㗎嘛，有啲領袖可能佢其實係揾一班人去同佢一齊做啲佢自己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嘅嘢，咁我覺得呢個係唔可以接受嘅，對我嚟講。咁所以認識自己好緊要，呢個係第一步咯。咁其次就係你點樣可以去明白，其實你去同你共事嘅呢一啲人啦。咁我哋會有好多義工啊，咁亦都有員工啦。其實每個人真係好唔同咯。但係其實呢個轉變都好大㗎。我細個我覺得我淨嚴格嚟講，我係個 control freak 嚟嘅。我覺得所有嘢都要咁跟住。長大咗之後就明白，大家要向一個共同目標啦，你就要用唔同人嘅才幹，用唔同人嘅溝通方式去溝通。咁呢個又係喺泰國啊，甚至乎我去咗日本一段時間嘅時候，明白到其實每個民族你唔可以話譬如 let's say 泰國人佢哋係慢啲啊，佢哋又唔會好似我哋香港人咁直接 say no 啊。
咁你可能話乜你咁假㗎，或者你咁都唔知你點，但係其實唔係咯，人哋每個民族呢個係冇啱同錯，係每樣嘢都有佢嘅優點， Right 有佢嘅優勢。咁作為一個好嘅領導者，其實你點樣去認識你自己、認識你嘅團隊嘅人？呢樣我覺得好重要。好重要，我諗 start from 自己嚇，即係你對自己嗰個要求高，自己點樣不斷努力改變你自己，咁其實已經係自己做緊一個自己嘅榜樣嘅領袖啦。咁我諗都好緊要。有好多時好多定義都個個唔同啦。咁有一個定義我話，你做好嘅領袖，第一你要做一個好嘅人。呢個好同意，係呢個。咁呢個我成日覺得你即係嗰個領袖都唔同個 style 噶嘛，個。但係如果你心係好嘅咧，你真係咧，你係真係好有心，係幫你啲下屬啊，或者做你嘅工作咧，有個心喺度咧，咁嗰個咧你就自然喺內心發出嚟好多嘢嘅領袖才能，你就表現到出嚟咯。係啊，同埋真係你講得好好 Robin。領袖如果佢心術不正，而佢有能力好大嘅話，係好大件事嘅。係啊，即係唔好講話調翻轉嗰啲即係你冇能力，即係你就算冇能力，咁你心好咧，你最多都係唔成功啦件事。但係調翻轉，我覺得個世界而家即係好多時都係有呢個咁嘅情況咯。咁所以更加令到我自己去鞭策自己。究竟我每做嘅每一個決定或者每一個諗法，每個我覺得係使命嘅嘢，係唔係好嘅，係啱唔啱嘅咯？咁而亦都要好肯聽身邊嘅一啲聲音，一啲嘅諫言，哪怕佢係你嘅下屬，係你嘅，又或者可能係一個無關痛癢嘅路人甲，佢可能俾一啲 feedback。咁唔係話每個人講嘅嘢你都要擺到喺心裏邊好受佢影響，但係唔可以唔聽咯。因為如果唔係咧，就慢慢會有嗰啲好似有人成日講叫做 Founders Syndrome。咁你就淨係覺得自己嗰個世界先係啱嘅，其他啲人都係錯嘅咁樣。啱，因為我都發覺即係有時都，如果你一個quote unquote成功嘅人咧，你即係喺個社會地位一樣樣咧做得好好嗰時咧。好多時你會發覺好多人都會討好你㗎，即係唔驚，即係你講嘅嘢咧，都係覺得你講乜都話你係啱嘅嚇。耐咗咧，你就覺得你都唔知道嗰個真嘅世界係點樣。咁咦，咁幾好喎！我暫時未有喎，即係我暫時未夠成功。唔係，我 Eric 唔會咁講，因為我自己分享就係話，即係其實一個人咧越可以做 humble 少少咧，肯聽人哋講嘢咧，咁你即係你做嗰個領袖先會真係正成功嘅人哋。即感受到你可能喺表面上好，但係其實啲人內心根本都唔 buy in 你嗰套嘢嘅。咁你其實都唔係你講嗰個 definition 嗰樣，我覺得好重要啊！其實就係唔係出邊，就係 corporate 啊各方面都係點樣做一個好嘅領袖，係喺各方面你要點樣係虛心聽人哋你手下講嘅嘢，同埋 digest 到同等人覺得你係好親民咯。係咁。好，咁好多謝啦 ，Eric 今日講我哋都 cover 咗好多嘢。你有冇咩特別想同大家分享下？今日你同我哋開咗呢個 podcast 之後，你有冇咩？其中有一樣啦，我細個中學嘅時候咧讀過一本書啊，叫做《傅雷家書》。咁《傅雷家書》係一位中國好有名嘅鋼琴家傅聰爸爸寫嘅一個書。咁佢其中有個講到咧，就係話要成為一個好嘅音樂家，你必須第一個 step 係要做一個人，然後先至做一個鋼琴家。我覺得呢樣嘢係 apply to 任何領域嘅。隨住我諗 AI 嗰個發展啦，其實大家都講緊，哇 AI 唔會攰，佢有 unlimited 嘅容量。其實我哋人同佢相比咧，就冇得比嘅。咁但係 AI 有一樣嘢，我相信佢唔會模仿得到，又或者佢唔係本身係咁設計就係。佢冇心㗎，但係人有啊嘛，咁所以你點樣去 cultivate 你自己，然後你先至去下一個 step 去做任何嘢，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咯。所以我覺得嗰個中學嘅時候讀過呢本書，都對我好大影響。到今時今日我都仍然仲係，譬如有陣時某啲位，我可以去到有一個權力去選擇去做一啲嘢嘅時候，究竟我係選擇去 be kind 呢，定係去做一啲我認為啱，但係其實你都知道對件事對個人係唔好嘅，但係你係為自己嘅。Right。遲啲你借本書俾我睇下。
今日好多謝啦，Eric 佢都好忙啦，咁同埋咧佢都大家我哋今日有咁嘅機會啦，嗱傾下偈啦嚇，我都好 enjoy，多謝你。咁就其實喺領袖嗰方面咧，今日好開心就係、我都講有唔同嘅行業可以即係達到你個 passion，可以得到你自己嘅夢想。今日我好開心就係喺音樂方面咧，又可以同阿 Eric 咧訪問咧，就講下佢個心得。多謝你啊！唔好客氣啊，Robin 你真係好快就需要你落手落腳啊，參與我哋呢啲慈善項目啊。Okay. 我知道你而家彈吉他啊、唱歌咧都好了得噶咯喎。如果 Eric 咁話我要得，我就好開心。我都 anyway， 我會盡我能力，一定我盡我能力會做。係咁，大家要拭目以待。OK， 好 OK， 好 OK， 多謝大家，多謝各位。Hello，Eric， 好多謝你啦！今次做呢個訪問，咁我自己喺呢方面咧，都自己嘅感受都學到好多嘢嘅。無論喺嗰個係領袖啦，點樣個人嘅成長啦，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啦，個人嘅即係增值啦，咁好多謝你講好多心得俾我哋。唔好客氣。多謝大家觀眾啦，聽到我希望你今日都好開心，聽到我哋大家分享一啲嘅心得。咁如果你有機會係可以 subscribe 嘅 subscribe 啦。如果要俾啲意見我哋，俾意見我哋啦。咁你或者有啲乜嘢嘅嘉賓，將來你話想我訪問嘅，又話俾我聽啦，我亦都會盡量我嘅能力去做。咁多謝大家。